my love, my darling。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 Joy 啊，終於俾我儲到錢搭上搭買到呢個 Dyson 嘅專業版。咁既然咁開心俾我買到呢個 Dyson 風筒嘅專業版啦，咁梗係拍翻一條開箱片俾大家睇啦。咁但係我又唔想咁簡單拍一條開箱片，咁就咁講 Dyson 嘅風筒啊，佢嘅效用啊有幾勁啊等等呢啲嘢，咁其實大家上網揾一揾，大把人都會講啦。咁所以今日除咗開箱俾大家睇呢個 Dyson 風筒之外呢，咁我都揾咗另外2個風筒去3個風筒一齊做一個比較嘅。咁好耐之前我就拍咗一條片啦，係關於專業風筒同埋家用風筒嘅比較嘅。咁嗰條片入邊嘅髮型，我自己睇翻而家係有啲不堪入目嘅感覺啦。咁大家唔好理片入面個髮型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翻我 channel 睇翻。咁其實嗰條片，我覺得如果你係想買一個進階版嘅風筒嘅人嘅話呢，其實都幾啱你嘅。咁首先循例都要開箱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如果大家一留意呢個片頭嘅話呢，咁應該會留意到嗰個盒入邊有乜嘢配件嘅。咁喺度再講多次啦。咁簡單嚟講，有一個風罩啦，有一個風嘴啦。而專業版嘅風嘴同埋 Dyson 普通版嘅風嘴呢係唔同嘅。咁其實大概呢2個版本主要嘅分別都喺個風嘴度啦。咁專業版個風嘴就會扁啲嘅。咁其實除咗風罩同風嘴之外呢， Dyson 都貼心會有一個防線嘅墊俾你啦。咁等你平時擺嗰個風筒上去嗰陣呢，唔會無啦啦線走咗咁樣嘅。好啦，咁而家我就會同大家做一個 Dyson 同埋一般專業風筒嘅比較啦。最左面係 Dyson 嘅風筒啦，咁中間就係 Pallas 385型號嘅風筒啦。而 Pallas 咧其實係一個好出名、好多 salon 都用嘅意大利風筒牌子嚟嘅。而最右面咧就係我5年前買嘅人生第一隻比較大馬力嘅風筒啦。咁個牌子就係叫做 Tuono 3000，都係一個意大利牌子嚟嘅。而呢3個風筒嘅瓦數咧就係分別1650瓦、2150瓦同埋2000瓦嘅。咁但係咧睇數字嚟講咧，好似 Pallas 嗰個風力好似大啲咁樣。但係好特別嘅一樣嘢就係喺我用上手方面咧 ，Dyson 個風力感覺咧係大啲嘅。至於個中嘅技術原因係點解呢？咁我就唔太清楚。咁但係可能係因為 Dyson 用嘅係數碼摩打啦，咁同普通嘅一般專業風筒又唔同，咁所以可能出嚟個風力都會有少少差距咯。咁不過呢啲都係我個人嘅估計嘅啫。另外喺呢條片呢，我想 show 一樣 Dyson 同好多風筒唔同嘅地方俾大家睇嘅。咁其實 Pallas 咧同埋 Tuono 嘅風力同熱力嘅 setting 咧都係得2個 level 揀嘅啫。但係 Dyson 咧無論喺風力同埋馬力方面咧都會有3個 level 去揀嘅。而呢個 setting 其實對於我哋平時 gel 頭啊或者造型嚟講咧，其實係會靈活咗好多嘅。咁再睇睇 Tuono 3000呢個風力同埋熱力嘅 setting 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唔方便嘅。咁你可以睇到其實下邊呢個 setting 就係風力 level 1。熱力 level 1嘅，而上面個 setting 咧就係風力 level 2同埋熱力 level 2嘅。咁即係話，如果我想要風力 level 1同埋熱力 level 2呢個 combination 嚟講咧，其實係冇可能嘅。咁即係話，一係就超大風超熱，一係就細風冇咁熱，又或者超大風細熱，咁就冇可能做到細風好熱咁樣嘅。而喺另外嗰2個風筒嘅 setting 嚟講呢，係完全冇呢個問題嘅。而喺聲音方面呢，其實如果大家有睇開網上啲介紹嘅話呢，都知道 Dyson 個風筒呢係比較冇咁嘈嘅。而喺度我就會俾大家聽下，如果呢3個風筒校到最大風嗰陣時嘅聲係點啦。咁呢個係 Tuono 3000啦。咁其實喺聲音方面，我覺得呢個風筒係3個之中最嘈嘅。呢個就係 Pallas 嘅385型號嘅風筒啦。好啦，咁之後就到 Dyson 啦。OK， 咁應該唔使我點解釋啦。而有一樣嘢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咧，就係呢個 Dyson 風筒入邊咧有一個智能控溫系統啦。咁其實佢每20秒咧就會 check 一次溫度嘅，咁就確保嗰個風筒嘅熱力咧就唔會去到太高嘅溫度而損害咗啲頭髮嘅。而另外喺重量方面咧 ，Dyson 嘅重量咧就會集中於喺手柄方面嘅。
而普通一般專業風筒嘅重量咧都會集中喺呢個尾嗰度嘅。咁所以點解 Dyson 感覺上揸喺手上嚟咧就會比較輕啲啦？而事實上其實 Dyson 嘅重量咧就真係輕過普通一般嘅風筒嘅。撇開價錢嚟講，其實我覺得 Dyson 係一個近乎完美嘅風筒嚟嘅。咁但係其實多咗有啲地方，我自己覺得佢可以再改善啲嘅。咁首先啦，其實 Dyson 個風筒咧，如果佢唔加個風嘴嘅話咧，出嚟個風咧就會比較散嘅。咁雖然係咁啦，咁因為佢自己入邊有一個風嘴啦，如果加咗風嘴入去咧，咁吹出嚟個風咧就會集中翻好多嘅。而另外一樣地方，我覺得 Dyson 可以再做得好啲嘅咧，就係佢條電線嘅長度啦。如果你有睇開上一次我講風筒嘅片嘅話咧，其實你都會知道電線個長度咧係非常之緊要嘅。雖然我手揸住呢個版本係一個叫做專業版嘅 Dyson 風筒啦，咁係俾髮型師用嘅。咁但係其實佢條線嘅長度咧，同普通版 Dyson 嘅風筒咧係一樣嘅。而相比平時 Salon 所用到呢啲比較專業嘅風筒嘅電線咧，其實Dyson 個風筒電線係比較短嘅。如果俾一啲髮型師去用嘅話咧，其實佢哋有時要行左行右，行嚟行去，揸住個風筒吹頭噶嘛。咁如果條電線唔夠長嘅話咧，就可能阻住咗佢哋嘅工作，或者棘住咗張凳，咁就令到佢哋比較麻煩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普通買嚟放屋企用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個 Dyson 風筒條線嘅長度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多人會花好多錢買一個靚嘅髮型產品、靚嘅護髮產品去令到自己個髮質啊或者造型上好啲啦，咁但係其實一個靚嘅風筒咧都係好緊要嘅。如果你係買咗一個 setting 差嘅風筒啦，咁用上手或者平時我哋吹頭嘅時候都會好麻煩啦。同埋如果個風筒太重嘅話，如果你吹得耐嘅話咧，你隻手又會攰啦。最後如果你買咗一啲質量唔好嘅風筒咧，咁其實有機會又會好易壞啦。之後你又要俾多幾百蚊去再買嗰個啦，咁其實咁樣計翻咧都唔划算。咁希望呢條片令到大家知道更多關於風筒嘅嘢啦，可以令到大家去選擇一個好嘅風筒啦。咁其實講真，Dyson 個風筒幾千蚊，咁當然係勁係型係好噶啦。咁我都明白，其實好多人唔會擺好多錢喺個風筒入邊嘅。咁但係其實我哋每個人對每樣嘢嘅要求都唔同啦。咁如果你係比較對生活要求高嘅人，你嘅經濟能力負擔得起嘅話呢，其實我係絕對推薦呢個 Dyson 風筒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呢，歡迎俾個 like 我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都係嗰句，所有 social network 喺晒我哋個 description box 入邊嘅。係咁多，下次見。